個小組係村民狗友先㗎嘛。咁我記得嗰時咧，成日攞你哋村嗰啲好靚嗰啲嘢咧，拎翻去即係內地嗰度派嘅。My friend， 今天你如何？難得一起齊高歌這歌，從不懂解釋我為何，在你有愛內尋到火。出一首如火的愛歌。我覺得嚟緊咧會越嚟越多元化，由一個小組變成一個大組，或者更多咧係街外嘅人，唔知道啊！但係我覺得係要與時並進咯嚇，因為而家太多新嘢啦，我哋都要慢慢學下 AI 嗰啲。係啊。原因心中一個良朋，共我再見面和我歌，年頭匆匆的飄過，甜苦都許多，風波雖各自去闖，而兩心未分過，伴我行是友誼，是太陽。我最感恩嘅咧，就係我識得啲朋友有好痛苦嘅時間，有淚光，梗係啦，因為有你哋喺度啊嘛，所以我先至咁有淚光。如果唔係冇啊，我越講就越堅強。咁啊喺痛苦中，真係有啲人咧，真係好辛苦嘅時間，佢都好堅強咁，即係生活落嚟咯。我好感恩見到呢啲人，我好開心嘅。雖然係幫佢，我都好開心。即係能夠使佢哋我幫到佢，能夠使佢好堅強咁生活嘅，咁我就開心啦。係希望大家都喺唔開心嘅時間諗起開心嘅嘢，就仲開心咁樣，係咁。好，多謝你啊！同時感恩嘅生命中遇見我最愛嘅朋友，佢哋係咩咧？佢哋係我生命嘅同行者。咁而我同佢經歷嘅最深刻嘅事就大家互相關懷啦。即係有咩事都互相關心啊，互相幫忙咁咯嚇。咁而我呢棵樹咧就係代表就話佢生出好多果子係好開心嘅。係啦，我希望好似佢咁樣咧，日日都咁喜樂啊！亦都希望你哋日日都係咁喜樂。歡欣，多謝。OK，係咁多啦，謝班長。我都認識咗好多人，以前嚟嘅時候都唔識名㗎，佢時間耐咗慢慢識多啲人咯。咁今日咧都覺得好好嘅，就你咗呢個老友記嚟㗎啦，係啦，繼續落去我哋又讚美秋，又有唱珠班，又有其他嘅故事咁繼續做啦。但係我唔知做幾耐啊，我哋差唔多老㗎啦，希望有接班人咯。係啊。